大家好，我係貓哥啊！係咪好驚喜呢？係啊，嗱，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嘅 Instagram 啦，大概都知道我呢一年經歷咗啲乜嘢啦。咁就揾一集再同大家去慢慢講下，或者吹下水嘅時候就會講下啦。嗱，咁喺呢一度呢，亦都同大家講一聲，我正式翻嚟啦。咁亦都會重新啟動 YouTube 成個頻道嘅所有嘢啦，包括平時我哋做開嘅一啲車仔開箱啦、一啲實地採訪之外呢，亦都會除此之外都可能會做一啲關於模型工具或者各樣嘢嘅一啲細節啦。咁嗱，大家記得去留意啦。我希望藉着我呢一個頻道呢，可以吸引到除咗車仔以外，或者車仔大家熟悉我嘅人都會去留意啦。嗱，咁今次翻嚟呢，我冇理由兩手揈揈噶嘛，咁就帶咗20張香港車仔展2026嘅門票啦。咁大家想攞嘅方法亦都非常之簡單嘅啫。如果你之前有嚟過嘅話，不如講下你今年想睇到啲乜嘢啦。又或者，過往有啲咩你想表達嘅，都可以喺我嘅影片下面留言。最緊要留言就可以噶啦。未嚟過嘅朋友更加歡迎，記得留言話俾我聲，咁我就會送出呢20張噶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嚟緊我除咗嚟緊好快會有開箱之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嘢等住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啦。咁希望大家都仲可以同我一齊去向住呢一個頻道慢慢咁樣去進步同埋各樣嘢啦。咁講少少感想啦。都仲好開心。第一樣嘢就係，雖然我消失咗可能都接近1年啦，咁但係我去到有一啲車仔嘅場合入面，大家都仲會同我打招呼或者同我傾下偈。咁其實呢樣嘢係我最開心嘅事情嚟嘅。by the way，總之就一句講晒，我翻嚟啦。咁就下條片呢，咁我哋當然就做第一條開箱啦。大致係咁啦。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like、comment， 咁對我係最大嘅支持嘅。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